放低你这样难，任你的画面再展览。好深啊，好情深啊！多谢多谢，系唔使问阿贵，你一定系贪 Archie 靓仔，所以揾人哋嚟啦，系咪？梗系啦，嗱，我难得出咗只新歌《不散》啦，咁我就好想做一个合唱版。咁我见 Archie 咧，佢系有小鲜肉啦，唱歌又好听啦。嗱，佢唔系普通小鲜肉，佢系成熟嘅小鲜肉。因为咧，我同佢咧曾经食过饭，即系即系一班人啦，唔系两个人。OK， 跟住咧喺言谈之间，我觉得佢咧其实好有自己。想法，跟住除咗佢唱歌好听之外，其实佢对音乐咧系好有执着，所以我觉得唔得呢个人，我一定要揾佢合作一下嘅。系好开心啊！成个合作过程，因为嘉怡一路街住我好多，尤其是录音啊，又或者练嘅时候都街住我，所以好多嘢都学。真係學到嘢，唉，冇咁講，冇咁講，我都學到好多嘢，因為咧，即係我哋有啲唱歌係要即係對唱嘅 part 啦，咁跟住 Archie 係有好多嘅意見或者有好多嘅 ideas 應該話，就話啊，不如呢度我和你，呢度你又和我，即係令到成件事係好豐富咯。可唔可以俾個 live 嘅版本我哋東張西望嘅觀眾咧？情感在血液循環，我知道呼吸或者。分开也是难，被你跨不出五指山，余情还未退减。呜，耳仔好开心，对眼都好开心啊！我都系啊，好紧张。